跟住到純銀氧耳棒，呢個純銀氧耳棒上邊咧有粒白水晶啦，下邊呢個尾嗰度咧，你會見到有個圓波波喺度嘅喎。咁嗰個圓波波咧，即係呢個位就係代替咗耳托咯。咁就唔使用耳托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又舒服啊！咁呢一個係長度6mm，呢個款咧即係一個長度即係6mm，同埋咧佢只有白色。如果你想要彩色咧，就8mm嗰個先有彩色，呢個就得白色。咁我一戴耳珠位咧都啱啱好喎，啱啱好塞入去個波波喺後邊貼住嘅，係啦，咁就啱啱好咯。咁我沖涼咧、瞓覺咧都冇除，同埋點解要用呢個養耳棒啦？基本上你穿咗耳窿3個月之後咧已經可以用噶啦。同埋平時咧，我呢啲穿咗20幾年嘅都好啱用。平時咧戴住沖涼瞓覺唔使除啦，久唔久咧掹佢出嚟洗下啦。同埋到你要戴耳環嘅時候咧，你係一掹出嚟咧個耳環就好快就可以穿咗入去，所以係好方便嘅。記得喺網站落單啊，多謝晒。